什麼經得起苦楚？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？真心去愛過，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？皮膚都擦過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藍，煙花聚集亦燦爛。時短暫也燦爛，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瘋了。大大夢想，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。原來呢度真係儲存咗好多零部件㗎喎。長路福村唔止一個貨倉嘅，就算全世界供應商都斷貨咧，車廠仲可以維持2個月先停產㗎。呢個就係問題啦。點會冇紅色泵把？我點裝車啊？揾啲貨出嚟先得啊！啲紅色泵把冇單冇記錄，3日前落咗單㗎啦。3日前？哦，3日前，我到咗㗎啦，不過個倉爆晒未拆箱啊！你拆啦，我又要停條生產線幾個鐘㗎啦。喂，你做乜搬晒啲貨翻嚟啊？我哋要嘅係內陸角螺絲，呢啲係外陸角螺絲嚟㗎，車間嗰邊冇位擺啦。啊，好啦，搬落去。啲嘢立亂點算啊？冇辦法啦，大陸同香港嘅管理文化都唔同嘅，慢慢嚟啦。誒，振邦，隻鞋黐住啲嘢啊！睇嚟都係時候要做翻啲嘢啦。咩嚟㗎？紅色泵把提貨單啊！嗰日佢喺飯堂開始亂講嘢啦，話振邦呢個人有病㗎，佢自帶妄想症㗎，你知唔知啊？講有天下無敵，做就無能為力。振文啊，阿爸做咗咁多年人，佢係個咩人我睇得出，唔使你嚟教我啊！喂，阿廠長，慢慢，咩事啊？副廠長話要賣晒倉存嘅零部件，仲帶埋人哋大清倉添啊！唔好半夜啊！你做過啦？誒，咩事啊？啊！全部停手！振邦，究竟咩事啊？諗住提高生產量，幫車廠賺多啲錢。我都話佢會亂嚟㗎啦。哦，清晒個倉就可以提高生產量啊？咩邏輯嚟㗎？聽我講埋先啦。車廠最高年產量幾多部車啊？應該係12萬台，不過舊年實際只係做到49,650台。點解要差咁遠啊？因為生產效率低。點解要低咧？因為管理不善，物流混亂啦。開頭我都唔明點解要咁㗎，不過而家我明啦。冇組件裝，我咪做慢啲；有我做快啲，搞到唔同崗位、唔同生產線，甚至唔同車間，大家效率唔協調，你快我慢，咪搞到大家都慢晒。好啊，有批評先會有進步。咁你話點樣去改善呢種情況咧？首先咧，要掉晒呢啲過時嘅做法，然後全面推行電腦化。哦，呢件事我唔係冇考慮過。呢2年車廠雖然扭轉虧損，但係仲未有多餘嘅錢嚟購置全套電腦設備。所以我咪要大清倉，將成個貨倉同笪地賣出嚟套現咯。你賣一笪地，零部件放喺邊啊？全面電腦化之後，我就會推行零倉存計劃，所以根本唔需要咁大個貨倉㗎。今日嘅交流會有冇收穫啊？梗係有啦。譬如實行全廠電腦化管理物流，同埋零倉存，我覺得我哋可以試下。利用電腦，我哋就可以準確咁計算出每日嘅生產量同埋零部件消耗量。不過一旦實施起上嚟，恐怕唔係咁容易。咁就要睇下你有冇決心進行改革，如果唔係，永遠都冇進步㗎。好啦，華振邦，呢間工廠係所有工人嘅命根，
我絕對唔會俾你亂咁嚟，打爛大家嘅飯碗。大家俾佢賣咗啲嘢。振文，你想做咩啊？振哥，你講得好好，等我考慮2日。叫啲工人搬啲貨入倉先。你點解唔即刻否決佢呢？仲研究2日，有咩好研究？其實振邦講得冇錯，工廠效率低係需要改革。其實呢件事我以前都同你提過，因為時機唔成熟，先至冇再提。都係振文講得啱，估唔到你咁快就乜都聽晒個衰仔講，唔得，我要叫振文返工廠幫我睇住佢。阿爸，你唔好咁啦，振文做得好地地。我唔理，總之我就唔可以睇住華振邦用佢嗰度改革工廠，就算你批准，我都唔批。而家我係長路福村嘅廠長，工廠嘅事係咪應該由我話事啊？哦，係，你係華廠長，你先至係最高領導人。我呢個老爺講嘅嘢，仲有人聽咩？爸，公公啊，唔好食啦，對身體冇益㗎。冇益咪仲好，早死早着，費事見到你阿爸姑息養奸，睇住工廠化為烏有。公公，我去車廠返工，睇住華振邦。你唔係氹我係嘛？而家係車廠生死存亡之際啊！我點可以袖手旁觀啊？咁你而家份工呢？得㗎啦，最多咪做兼職，仲想我幾辛苦，都要同佢鬥到底。乖先啊！早晨，遲咗10分鐘啫，有進步啊！10分鐘已經有3架車下線㗎啦。振文，今日出咗通告，話振文會嚟車廠做銷售部經理啊！你嚟車廠做嘢？你唔係不嬲都唔中意翻嚟咩？冇法啦！既然你要嚟車廠大展拳腳，我點可以袖手旁觀啊？唔想旁觀，即係想喺度及實我。有我喺度，你唔使知喺車廠亂嚟。你真係覺得寧倉全會搞亂車廠？而家唔係寧倉全行唔通，係你華振邦你個人我信唔過啫。咁你真係對人對事，自己知自己事啊！你想喺車廠做冇問題，但唔該你唔好搞亂檔攤。而家係你搞亂檔，係你華振邦搞亂檔啊！喂，你哋一人少句啦！又嘈咩啊？廠長，二叔，爸，呢度係辦公室，要嘈交，出去外邊度嘈。振邦啊，寧倉全計劃我考慮過，可以試下。真嘅？我俾3日時間你嚟試驗呢個計劃。嗰3日貨倉唔開，生產線度用嘅零件全部由供應商直接提供。如果唔影響生產嘅話，即係證明寧倉全可行㗎咯。如果呢3日成功咗，係咪就可以買咗貨倉套現啊？阿爸，你點可以俾佢亂嚟㗎？公公佢話，如果唔係你公公同領導講情，我都唔會俾你嚟工廠做嘢。做好你自己啲嘢啦。兩份都搞掂咗。呢啲嘢交俾嘉玲做啊嘛。唉，全間公司係得我幾個人，個個身兼數職，忙到死，可以自己嚟自己嚟啦。不過呢啲嘢你好耐冇做喎。睇小老細係死罪㗎。哎呀，死啦！咩事啊，小文？冇啊，部機輕咗啊，我唔記得 save 啲 file 啊，今朝做嗰啲嘢冇晒啦。等我打網絡電腦部揾人上嚟 check 下。電腦部，我哋邊有電腦部啊？電腦部喺度。大羅生。聽機啊？係啊。撥翻佢啦。好 save 到啫，唔使咁緊張。去聽翻嗰度揾翻佢得㗎啦。係咪呢個？係，大羅生。嗱，開翻佢 save 翻佢得。唔該晒。幾時開始咁熟電腦㗎？尋日啦，做到老學到老啊嘛。嗱，我而家去傾生意，你哋跟實啲運財建築嗰張單啊。大客仔嚟㗎。今年有冇花紅分？靠你哋㗎啦！好，有花紅，花紅。
喂，我係啊，個 appointment 要褪遲1個鐘，但係我何生開緊會啊，咁我遲1個鐘上嚟。啊，唔該唔該。先生有咩？咖啡。呢度有，你又失業啊？我錢咧？使唔好意思嘅，呢度坐10個有5個都係失業㗎啦。費事俾屋企人知道好擔心，咪扮翻工嚟呢度打躉咯。乜出邊嘅環境真係咁差？講嘅係把鬼火，我哋班打工仔啊，就俾啲炒樓嘅人累死啊！誒係啦，你以前做邊行㗎？啲老闆又係炒樓執笠㗎。唔好意思，我趕時間。老友，跌低咗咪爬翻起身咯，天無絕人之路啊嘛。小姐，何生幾時先有時間見啊？唔好意思喎，何生而家見緊客，我答唔到你喎。喂，你幾時同我飲嘢先？幾時都得啦，我請何生你有乜所謂？咁多謝你先，多謝你真係。啊，唔送你喎。OK， 好，拜拜。華生，乜咁啱啊？係。華生，既然嚟咗，入嚟傾兩句。我入一入去。何生，我哋華翔代理嘅鋼材，質量咧係合乎國際標準，而且價錢非常實惠。喂，華生，其實咧國威啲生意不嬲都幾好㗎，點解接得咁快嘅？係咪因為奧然山莊嗰單嘢拖冧咗啊？過去嘅嘢無謂提啦。喂，華生，嗰啲八卦雜誌咧話係你個仔敗咗你副身家，仲有喎呢單嘢你係明俾人跣嘅喎，係咪真嘅啫？何生，既然你冇誠意傾落去，我都唔嘥你嘅時間。不過我要話俾你知，你哋單工程嘅造價係2億，如果你係用我哋代理嘅鋼材，你嘅成本大約慳5%，即係你哋可以多賺1000萬。華生，其實咧我哋公司已經決定咗用邊間 supplier 啦，事關你公司實在太細。嚟，你老豆知你傾成單大生意，就咁斬料俾你食啊！梗係啦，個仔翻新工冇幾耐，即刻傾成單大生意，唔好佢點得？嚟，飲杯先。飲飲杯。哎呀，初時國威執嗰陣我幾驚你啊！唉，講起華生係慘啲嚇，以前係大老闆，而家要親自出嚟跑生意，真係講你都心酸。我想辭一份工，翻去幫華生手。啊，唔係啊嘛，咁笨都有嘅。而家大公司嚟㗎嘛，高薪厚職㗎噃。就係因為大公司競爭大啊嘛，想發圍唔係咁易㗎。而家華生公司啱啱起步，有好多發展空間。你又識同佢做開風牛喎，咁好蝕底嘅啫。又唔可以咁講嘅，華生話晒以前都係師傅啊，做男人最緊要講義氣啊。義氣喎，可以當飯食咩？係做人最緊要心安理得啫，冇咪食少啲咯。係啊，所以跟住你咪捱死一世咯。所以我咪成日咁錫住你咯。多謝你咯，嚟啦，飲杯啦，一杯咁少，杯半啊起碼。哇！下午茶時間喎，仲咁搏嘅？係啊，我好想嚟探我哋嘅。係啊，上到嚟見翻成班舊同事，真係好有親切感。我知啦，係咪因為尋日截咗阿爸張單，所以上嚟請飲茶賠罪咧？唔使喎，阿爸都知道唔關你事。不過點都有啲唔好意思嘅。呢個係你本事啫。唔知華翔需唔需要一啲有本事嘅人幫手咧？有就梗係好啦，只怕我哋請唔起啫。華生，何生喺新公司嗰度做好唔好啊？幾好啊！坐。
間公司規模幾大㗎？淨係我個部門都有50-60人，成個東南亞都有生意嘅，人工高，福利好。大公司做好前途啊，俾心機啦。但係我今朝已經辭咗工。點解？華生，呢封有求職信，希望你去請翻我。華祥一細公司，人工又低，福利又少，喺度做冇乜着數喎。我記得華生你講過，一間公司有冇前途，唔係睇佢有冇規模，而係睇入邊有啲咩人。唔怕老實同你講，華祥能夠行幾遠，我自己都唔肯定。但係如果我可以翻嚟做嘅，你就可以肯定，一定可以東山再起。你真係打算翻嚟做啊，永標？不過華生就好似考慮緊。爸，你仲考慮咩喎？揾永標翻嚟點都好過佢幫第二間公司搶我哋生意啊！其實我有諗法，如果你覺得係過分，可以當我冇講過嘅。你可以當我係 partner， 公司賺到錢我先分紅。如果賺唔到錢嘅，我可以一個仙都唔收。但係永標，你睇咗呢份文件先。睇咩啊？睇下，睇咗啦嘛。阿爸，而家永標咧就睇咗我哋公司嘅機密文件。如果你而家唔請佢咧，就大件事啦。佢一定會泄露出去，損害我哋公司利益。我真係鬥唔過你兩個啊！歡迎你加入我哋華祥。多謝你，華生。唔係最緊要多謝我咩？多謝你先。打咗針你會好快退燒，記得依時食藥。你嘅情況啊，千祈唔好揸車啊，叫屋企人嚟接你啦。Mr. Robinson, please。我仲邊度有屋企人？點啊？你冇嘢啊嘛？好啲啦，而家冇咁暈啦。唉，佢哋嚇得我啊！不過真係難得你肯主動打電話揾我喎，我真係有啲受寵若驚。要勞動到你呢個最高身價嘅司機，唔好意思喎。我講咗㗎啦，女人咧係俾人痛錫、俾人照顧嘅。我可以叫我女㗎，咪就因為你咯。如果我女啊唔係誤會我同你喺埋一齊，佢就唔會嬲咗我，就唔會連畢業禮都唔叫我去啦。其實你應該掂埋心水，跟我翻。屋企咧冚住個頭大覺瞓，係翻我屋企喎，唔係翻你屋企啊！唔好行錯路啊！大家靠埋啲，影張相，開心啲。We have to go take a group picture together. Hey, come on, come on. 青林，青林，你睇媽咪幾有理心，記得今日係你畢業啊！同埋咧，我買咗條裙俾你做畢業嘅禮物。你走啦，我唔想見到你。今日係你畢業嘅大日子，媽咪點可以唔喺度？你睇下你啲同學，佢哋啲 parent 都喺度。你唔好攞我同人哋比啦，人哋好好多。青林，你聽我講啊，我同天恒。我知，你同我一齊嘛，唔使同我解釋咁多。唔係啊，青林，媽咪咩男人都可以唔要㗎，但係我唔可以冇咗你。你知我一路喺度等，都係等你畢業之後想同你一齊翻香港。你信我啦，你喺我心目中係最重要㗎。我哋一齊翻香港重新開始生活，好唔好？你同爹哋搞成咁，你覺得我會信你咩？唔好意思，我冇預你嚟睇我畢業禮，我亦都冇留位俾你。你同我走啊！如果你真係咁唔想見到我，咁我走。但係媽咪一定會等埋你一齊先翻香港。我唔會跟你走㗎。What's the matter with you？ 青蘭，唔好意思啊，爹哋唔知請你遲咗。自從媽咪走咗之後，你就日日飲酒。你睇下你自己，
你睇你似咩啊？你嚟學我畢業啊？定話話俾全世界人聽我有個最周嘅老豆？我即刻買個蘇跑，跟住翻嚟同你影相啊！唔使啦，我根本冇預你哋兩個嚟。青林，你放手啦！你阿媽已經唔要我啦，你唔好離開我啊，青林！你放手啊！我冇你哋咁樣見爹哋媽咪啊！青林，青林，啊！青林，青林，青林。哇！行唔行到啊？你做咩翻轉頭啊？而家個女都嬲埋我，你賠翻個女俾我，你賠翻個女俾我。小芬，我律師已經準備好晒啲文件，唔該你盡快上一簽啊！我唔要離婚。你睇你而家醉到個衰樣啊！你同個垃圾有乜分別啊？我唔會俾個女跟你㗎。小芬，小芬，小芬，你唔好帶走青林啊！小芬，小芬。做咩啊 ？What? Chicken? Want fight me? Huh? Yes. Okay, okay. Come on, come on. 咩啊？Room 805, it's right over here. 你話冇面見人啊？文社，大嫂，大哥，你幾時變走鬼㗎？你幾時學識同人打交啊？點解你傷得緊唔緊要啊？邊個話俾你知我入咗醫院啊？阿青林打電話話俾我哋聽嘅。青林，青林有冇一齊嚟啊？青林話搞唔掂我走鬼老豆啊，冇眼睇，而家搬咗同同學住啊。真係搬走咗啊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小芬要同我離婚。離婚？你梗係出面有第二個女人啦。係，但係你知唔知我點解有第二個女人啊？小芬同嗰個魏天恒藕斷絲連。唔會啩？小芬平時係難服侍啲，但係佢都唔似係啲咁嘅女人。一個女人乜嘢都得，紅杏出牆就唔得。你要真係同佢離婚啊？大哥，你唔好咁衝動啦。我同你揾律師。如果我要離婚，一早同佢離咗啦。你唔好理我得唔得啊？有冇搞錯啊？你係咪男人嚟㗎？個老婆做出咁嘅事都忍得嘅？咁但係而家淨係聽一面之詞，都未人問清楚阿兆芬。等我問清楚佢先啦。咁你都唔想阿青林冇晒爹哋媽咪喺身邊㗎？好，為咗青林，俾一次機會個女人。睇見你做下心情扮到咁靚，我就唔使擔心啦。冇為啲無謂人唔開心啊！大嫂啊，你頭先電話話特登嚟揾我，有咩事啊？你知唔知文石入咗醫院啊？唔知喎，我淨係知道佢好中意滾啫喎。佢份人又係爭唔落嘅，屋企有個咁好嘅老婆，仲走出去搞三搞四。你咁講，即係算企喺我嗰邊啊？我係女人嚟噶嘛，梗係幫翻女人啦。講心嗰句啊，你係咪特登揾阿魏天恒嚟激阿文石？俾我講中咧，其實你個心仲有文石嘅。對唔住，冇啊。唔通你對魏天恒
有真感情？呢啲嘢我唔需要對任何人交代。唔該，你翻去問下華文石，點解佢可以一而再、再而三咁樣對我不忠啊？即使有男人對我好，就算我真係同佢喺埋一齊啊，都係天公地道㗎，我冇做錯嘢㗎。冇人話你錯，我都知你受咗好多委屈㗎啦。成日你知有咩用啊？啲人個見到我着到隻雀咁樣，就以為我好風光，以為我好開心。其實我喺呢啲日子都唔知幾難捱啊！個女又唔明我，爹哋又死咗，細佬又同我隔咁遠，喺呢度我有一個朋友都冇。就算我唔開心啊，我都係翻屋企對住埲牆咋，我都唔知可以同邊個講。我冇黐線已經好叻啦。夫妻嘅嘢，床頭打交床尾和嘅啫。經過呢一次，文石已經學乖咗㗎啦。大哥啊，唔使講啦，你唔好為咗個咁嘅女人咁冇骨氣。咁係我冇用啊嘛，我一路都有逃避責任。其實所有問題都將我身上啊！如果唔係我有錯在先咧，紹芬就唔會走。而家連個女都嗌走啦。經過呢件事，我真係知錯啦。大哥，我發誓啊，只要紹芬肯翻嚟我身邊咧，我一定會重新做人，我會孭起頭家，我會做一個好爸爸、好丈夫㗎。係咯，紹芬嘅要求係過分咗啲，咁你咪當佢係細路女咯，何必同佢斤斤計較啫？佢做咗人阿媽啦，個女都大學畢業啊，仲係細路女。我夠做咗人阿爸啦，你俾佢成日鬧我唔識諗唔生性。好啦，唔好再講啦，你咁講醜唔醜㗎？如果你去斟杯茶下咗佢啖氣，咁阿文石一家就可以和好如初咯，何樂而不為啫？係羅大哥，我求下你啦，你大哥會唔會見死不救啊？係咪淨係斟茶就可以幫你解決問題啊？仲有認錯，為咗你咋？多謝大哥。明明都好返㗎啦，俾人激完之後，而家有啲燒過。紹芬啊，大哥有嘢同你講啊。係咯，不如入去慢慢講。唔使啦，有咩喺度講？紹芬，大家一家人，邊個唔啱，邊個唔着都好，大家抹咗佢，同阿文聲翻去啦。你一咁樣嘅態度算做道歉啊？你帶住人嚟聲討我咋係嘛？如果你認為我向你道歉係可以消咗你啖氣，可以令到兩夫婦和好如初嘅，為咗文石，為咗青林，我願意同你講聲對唔住。呢句對唔住係因為你細佬對我不忠，你代佢講啊？定係因為你忘恩負義，害死我阿爸，吞埋我哋間公司，做咗啲咁人面獸心嘅嘢而講㗎？紹芬，我要講嘅嘢已經講咗。咁點啊？我走。大哥，紹芬係我唔啱，你當我求下你，唔好離婚啦！我唔想冇咗你啊，唔想冇咗個女啊！呢個局面係邊個造成㗎？為咗青林，我哋從頭嚟過啊！叫你唔好掂我！文石，你有啲字都唔得啊！你求佢做乜嘢啊？
你水性楊花嘅女人，你求佢做乜嘢啊？你又講咩啊？你個細佬同女人上床，你唔話佢，你真係話我？係咪佢攬大個女人？你做人老婆就喺出邊勾三搭四，不守婦道啊！大哥啊！你唔好同佢講説話。我哋華家冇呢咁嘅女人做我媳婦。喂，走！大哥啊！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我係咪學你企喺度？如果你唔為你今日所講嘅説話同我道歉，我以後就同你哋華家嘅人一刀兩斷。少芬，你咁發誓，冇喺出面勾三搭四，我華文學今日就跪喺度同你道歉。我問你哋嚟我呢度做乜嘢啊？我問你啊，你嚟揾我老婆做乜嘢啊？喺第個男人屋企做乜嘢啊？係咪你勾引我老婆？你想點啊你？做乜喐我細佬啊？你連自己個女人都睇唔住，用仲爭你呢度？你係天啊！你想點啊？戰爭咩啊？唔好咁問開。你想點啊？係啊，我係水性楊花，點解佢可以同第個女人上床，我唔可以啊？大哥，大哥，你做咩打人？啊！我自己嘅事我處理。華文學你聽住，我汪小芬有生之年，我都唔會原諒你哋華家。我從此之後都要同你哋華家一刀兩斷。小芬，走啊！我以後都唔要見到你，以後都唔見到你。文石，文漢，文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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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，點解？我叫你同少芬道歉，你就走去刮佢，你而家搞到咁樣，你我落啦！我都唔知點解會有你個咁嘅大佬啊！當日如果唔係你擺我上台，我就唔會賣晒啲股份嚟加拿大。你搞到我同少芬離婚啊！你配翻老婆俾我，配翻個女俾我啊！哎呀！你打我！你打我！當年我千辛萬苦帶咗我香港供書教學，唔成咗俾你食。今日各位出咗事，千幾二千個工人冇嘢做，你知唔知我幾大壓力啊？我有一大堆問題要解決。我聽你有事啫，一抌低晒飛過嚟睇你，居然打我！你以為呢個世界上只有你一個人有問題？只有你一個人委屈啊！我都有噶，但係我仲要過嚟同你解決你嘅問題。你做錯事，我要幫你去認錯。你有冇諗下我噶？你有冇諗下我點樣？你有冇試下幫下我啊？冇，冇啊！我幾廿歲人，今日仲要跑單，再睇下後生面口。邊個諗下我感受？有邊個諗下我感受啊？你仲打我？你今日仲打我？你打我？大哥，我對你唔住啊！跟大哥一齊反去，我哋從頭嚟過。喺香港嗰度，我哋成個華家好支持你嘅。大哥，乖啊，青林，聽大伯娘話啦，唔好搬出去啦，好唔好？我會照顧自己㗎啦。你真係唔跟爹哋翻香港咩？佢會跟你走咩？
佢話咗翻香港之後就重新做人。如果你想見到佢嘅，你應該同佢一齊翻去。我決定咗搬走，我預咗冇得見佢啦。青林，青林，青林，大伯娘知你不嬲都好乖女，好錫你爹哋㗎。如果唔係，你都唔會因為爹哋一出咗事就即刻通知我哋嚟睇佢啦，係咪？爹哋媽咪唔係街市一棵菜，是正就要，唔是正就唔要。如果你爹哋喺最艱難嘅時候，你係落井下石唔理佢啊，抑或企喺佢身邊扶翻起佢？你咁大個女應該識諗。青林啊，青林，青林啊，青林。你買咁多杯雪糕做咩？唔多㗎啦，喺呢一年裏邊對你嘅傷害，如果用雪糕同你道歉嘅，我諗我加多10隻腳趾都唔夠拎。係咩？你之前喺香港都買過雪糕俾我食，你亦都應承過我，你唔會再犯錯㗎。我知道爹哋咧係好冇信用，令到你咁傷心。不過我諗咗一個方法㗎啦。嗱，你係俾爹哋有口齒嘅，不如調翻轉頭啊！你應承我一件事，你負責監視我，唔好再俾你爹哋我沙滾，好冇？嗱，你笑翻咯。我係笑你啲雪糕融咋。雪糕融咗就唔好笑啊，個心融先至笑得真。食埋啲雪糕，跟住陪爹哋翻香港。我幫你。我可以嚟食啊！哎融啊！喂，好凍啊！融晒嘅。個衰仔喺出邊氹咗女仔多，估唔到同個女都同翻你一套。咁即係證明女人無論年紀大細都中意人氹㗎啦。有冇學翻一招本色嚟氹下我？唔怕唔怕，一定咗你。飲杯熱嘢暖下個胃先。唔該。唔好意思啊，借間屋俾你住，仲搞出咁大嘅誤會，對唔住。其實唔關你事嘅。唔好咁啦，嗰啲無謂人唔值得你咁傷心。唔係為嗰個衰人傷心，我係唔捨得我個女。你留喺我身邊，俾我照顧你。呢啲日子咁唔開心，好彩有你喺度。呢個唔係我都唔知可以點過。我只係唔想睇到你受折磨啫。我唔會強人所難嘅，但係我保證，我魏天人身邊嘅女人，永遠都唔會俾人欺負。點啊？有冇人幫到手啊？令部經過倉存同埋用量記錄嗰啲亂700糟，根本就冇人搞得清楚。冇辦法噶喎，啲人唔清唔楚，點實施零倉存計劃？佢哋根本就有心同我哋作對，明明係識咧就話乜都唔識，想我哋個計劃失敗。副廠長，我諗或者我可以幫到你哋。你係李善善啊？
其實我哋每個班長都有一本簿，係用嚟記錄佢負責嗰部分嘅工序、零部件嘅使用量。如果你哋可以將呢啲資料都收集齊全嘅話，就可以核實數目啦。計好啊！100幾種最主要零部件 turnover 嘅數量，每日幾時用完，幾時需要補充喺晒度啦。咁我哋咪知道幾時要補貨同埋送貨咯。你部人肉字典升級咗做人肉電腦，乜嘢喎？你耶！其實今次咧，真係要多謝嗰個李善善啊！如果唔係佢幫手咧，我哋都冇咁快搞掂啊！係啊，佢解釋數據嘅時候咧，記性又好喎，頭腦又清晰喎。佢怕醜少少，但係叻女嚟嘅。如果栽培咧，應該係一個人才。不過咧，我都有啲擔心啊！我哋點樣確保供應商嗰邊咧準時送貨啊？如果唔準時咧，就會停產噶咯喎！我同供應商傾掂晒㗎啦，我會向佢哋提供一個獎金制，只要準時送到啊，額外加多3% 佣金。咁成本咪高好多咯？小財唔出大財就唔憂，只要實行到零倉存，提升生產力，減低成本，利潤起碼3級跳，所以一定要成功。真係決定咗啦！辦法㗎。喂，做乜咁熱鬧啊？有冇新通告啊？掂唔掂咁啊，細哥？試驗零倉存計劃。廠長決定咗真係要閂3大個廠。依家一件零部件都唔可以拎出嚟㗎啦。誒，車間度有好多款零部件都剩翻好少，如果用完咁咪要停產咯，得唔得㗎，老公？你哋放心啦，我哋已經計過晒㗎啦。有部分嘅零件會喺4點鐘用完，但係3點鐘已經有貨車送貨嚟㗎啦。為咗改革成功，大家一齊努力啊！李儀，運零部件嘅車到咗未啊？我已經打咗電話去供應商同埋運輸公司，佢哋話啲貨已經上緊路㗎啦。但係而家喺車間總共有28種零部件，喺4點就會用完。照你睇，使唔使將生產線速度減慢？咁樣可以拖到半個鐘。唔得，咁咪之後零倉存計劃失敗，到時點樣全面電腦化，局點嗰格啊？想改革就唔可以咁激進。好啦，大家唔好嘈。振文，你想做咩啊？文豪，你都見到啦，振波個方案根本行唔通，都係快啲打開貨倉，將要用嘅零部件攞出嚟。零部件隨時送到㗎啦。就算你3點9分趕到咁，咪點啊？仲要卸貨咧，最少都要5分鐘，只要3點55分送到就得啦。振波，咩事啊？大件事啦！出面發生咗意外，搞到大塞車，貨車嚟唔到啊！